歡迎由頻道開始前一定要按讚，今日玩巔峰極速。我喺度嚟直線加速，呢個位再轉咗，差啲過唔到，呢個位再轉，咁呢個位再嚟嘅直線加速。OK， 918未追到，呢個嚟有急彎。而家呢個位有架車追咗上嚟啊，睇下先，就去加速。呢一部馬丁同埋嗰個嘅科萊塞克，呢個位再轉加速，幾快喎佢哋，不到220幾都係未追到250幾嘅都。好，呢邊得未？再加速，呢邊仲有得。再加速，對手個馬丁會唔會贏到我隊友嗰架科萊塞克呢？好，呢個位嚟嘅直線加速，好，呢個位嚟嘅直線加速，呢邊再轉，再轉去左邊，呢個位嚟嘅直線加速，有而家都係穩住第一。我而家彎咗啦未？我直線加速，再甩，我再加速，我隊友攞第一，咁我攞第三。好，呢條片又係咁嘅下集嚟嘅，拜拜。